咁咧，阿 KV 發現咗一個最有特色嘅帶露台嘅一個單位嚇，就係我哋3樓呢個05號房。咁咧，佢係一個橫廳嘅設計，佢送嘅花園咧，嗱足足有200方啊！嗱，即係唔係100方，送200方。不過要加錢啦，就係加幾多？目前開發展商咧就話係要22呢個數嘅嚇。咁具體咧，如果有中意睇啱嘅，其實仲可以斟一斟嘅嚇。我哋大橫廳啦，都係3房嘅設計。咁最主要咧係我哋呢邊嘅露台，加埋呢邊嘅即係睇到我哋綠色嘅草地咧，其實都係全部係贈送嘅嚇。等陣我哋行出去再帶大家兜一圈睇睇下，足足係非常之大嘅。阿 KV 一入到嚟咧，哇睇到都係 OK 嘅，好爽啊嚇！呢啲 feel 嗱。3房橫廳嘅設計啦，都係帶呢個套間嘅一個設計啦。咁我哋而家去翻我哋嘅即係買嘅呢個露台呢個位啦，去帶大家睇下。咁其實呢度咧後期你中意卜嘅，其實可以卜，因為出面咧係放空調外機嘅一個凹位啫嚇，呢個 OK 嘅。咁啦都係獨門獨戶嘅一個設計。呢條走廊咧就係任你用嘅嚇，任你用嘅。咁我哋而家去翻我哋出面嗰個花園仔，影俾大家睇睇。嗱咁咧KV 同大家講翻下，咁呢一笪咧就唔計我哋嘅露台嘅嚇，我哋露台嘅位置計嘅係從呢個我哋入戶門嘅呢個位置平行過嚟，呢後面全部都係你自己可以用嘅。話如果係有中意露台呢啲單位嘅朋友仔咧，嗱呢個單位記得唔好錯過咯喎，真係非常之大啊！喺呢度你想整幾間房都得啊，真係非常之誇張啊，足足有200方咁大嚇呢度啦，哇真係非常之舒服嘅，而且咧周邊都唔係話好遮，即係冇啲好高嘅建築啦去遮到，都係非常之通風以及開揚啊嚇。嗱再睇翻呢度。哎呦，呢度咧個露台，我哋嘅露台呢個玻璃咧，其實可以拆咗佢嘅，延伸出嚟，再搭下板從呢度過嚟，哇，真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如果中意養貓養狗種菜嘅朋友仔咧，係中意燒烤啊、戶外活動啊呢啲啊，呢個單位絕對係 OK 嘅嚇。嗱，咁我哋就睇埋其他嘅單位啦。如果呢個單位咧有興趣嘅，可以聯絡 KV 嘅嚇。比較稀缺嘅一個單位咯，送200方嘅一個露台嚇。Hello， 大家好啊 ，KV 揾筍盤二個打機輪啦。嗱，今期咧。就同大家即係 KV 一直都係揾緊筍盤啦，咁等嚟等去嗱，足之等到一個屋苑啦嗱，佢收埋成1年幾噶啦，啲房咧就一直都唔賣，咁近期咧，琴日咧就突然推送啲消息啦，就又拎出嚟賣啦。最重要嘅係咧，係我哋有1房1廳嘅呢啲細單位，45方嘅，再到2房嘅單位，即係60、70方到嘅呢啲單位，係非常之稀缺嘅嚇。喺我哋成個惠陽呢度咧，嗱幾乎咧就係得我今期嘅呢個介紹呢個屋苑係先至有嘅嚇。咁我哋而家位於我哋白雲路啦，嗱往呢個方向行咧，就係可以去到我哋嘅沙田地鐵站嘅嚇。如果係坐巴士嘅話，去對面嗰度坐就 OK 噶啦。咁往前行過一個單位咧，就去到我哋嘅柏金酒店啦，嗰度都係有啲食肆啊、睇戲、唱歌嘅、揼骨嘅呢啲嘢。2個單位就到我哋嘅惠陽地標城嘅中心啦。咁講翻我哋呢個屋苑啦，嗱非常之抵啊！高端嘅住宅係70年產權交樓先至2年嘅時間啫。咁而家價單係5字頭啊，5000零蚊到6000蚊到啦，睇樓層啦就可以攞低啦。咁最緊要咧係可以零首期，咁自己咧只需要俾一啲契稅啊、維修基金呢啲嘢，即係都係1萬蚊左右啦，就可以搞得掂噶啦，非常之 OK 嘅嚇，我覺得最緊要係有細則，而且有內園。雖然咧就係只得單棟樓形式啦，有內園，而且個入戶啊、大堂啊，包括去到我哋樓層各方面都非常之正啊。就我隔離呢個啦，叫雲洗公館啦，相信以之前有睇開片嘅朋友，亦都有少少了解嘅嚇。咁我哋呢度咧嗱，去沙田地鐵站其實坐巴士又好，call 車都好啦，都係3個字到4個字都可以到啦。咁如果去萬達商場呢啲方位嘅話，其實 call 架車咧。嗱，都係3、4個字都可以到嘅。我哋呢度穿過去就到我哋嘅龍海一路，再到大亞灣萬達商場啦，都係非常之便捷嘅嚇。咁我哋咧而家跟住個鏡頭啦，我哋就阿 KV 咧都攞咗而家賣剩啲樓層啲鎖匙噶啦嚇。咁咧1房嘅單位咧就剩得2套，咁1套咧就係14樓，一套係24樓嘅嚇。咁2房嘅單位咧就剩翻8套。嗱，如果係有對於即係小單位嘅朋友仔咧，嗱記得揸緊時間嚟揾阿 KV 聯絡翻阿 KV 都係冇問題嘅嚇。我哋呢度咧交樓時間唔係好耐嘅啫，入住率都還算 OK 嘅嚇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我哋到屋苑樓下呢度啦，嗱喺前面個牌啦，雲洗公館嘅。咁隔離咧仲有個水月華府啊、群星學校啊，都係呢片嘅。咁我哋呢度買餸咧
如果你係中意揸電雞嘅朋友咧，其實都好快嘅，揸電雞1到2個字就可以到啦。可以我哋而家到呢個入門嘅呢個位置啦。呢個蜂巢嘅呢個攞快遞，其實呢啲嘢都係全部開通咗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入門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可以見到我哋係有內園嘅，而且我哋成個內園嘅地板咧，全部都係石屎鋪滿嘅嚇，全部石屎鋪滿晒。呢度咧仲有個籃球場啦，可以俾大家即係丟下球都係 OK 嘅嚇，都係夠用噶啦。雖然我哋呢個只得單棟樓，但係五臟麻雀雖小啊，麻雀雖小，五臟俱全啦嚇，綠植又有啊，硬化嘅呢啲設施又有啊，都係 OK 嘅，夠晒用噶啦嚇。非常之靚，我覺得咁我入嚟嘅 feel 咧係 OK 嘅咯嚇，有啲綠植啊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咁我哋成日睇下我哋成間屋苑嘅外立面啦，其實都係非常之新淨、非常之大氣嘅一個設計啦。外立面話全玻璃覆蓋都係非常之多嘅嚇。咁我哋而家去睇先睇一房單位嘅24樓嚇。咁我哋可以行路啦，如果係唔方便嘅朋友咧，坐輪椅嘅可以呢度有個輔助通道入到嚟啦。入到嚟呢度全部石屎啊，嗰啲入戶大堂啲裝修啊，呢個挑高啊都係非常之 OK 嘅嚇。咁咧我哋呢度咧有2部 lift 嘅，亦都係有地下停車場嘅嚇。正經嘅70年嘅住宅，哇！我哋入到嚟呢部 lift，哇，非常之靚仔啊，都係 OK 嘅嚇。呢個叫 Hitachi， 即係日立嘅電梯品牌啦嚇。呢度仲有塊鏡可以俾我哋照下鏡，出到門啊，入到翻到屋企啊，都係非常之 OK 嘅咯嚇。咁咧其實我哋呢度有示範單位都喺度賣緊嘅嚇，啲打包啲家私電器啊，成屋嘅裝修可以打包賣嘅，不過價錢要另外加起身咯，即係我聽講都係要加10萬蚊左右啦，10萬蚊打包一齊賣嚇。咁我哋咧就直接去睇我哋嘅即係剩低嘅2個單位啦，即係一房嘅14樓、24樓啦。咁我哋睇完一房再睇2房啊嚇。出到嚟啦，我哋成間都係非常之開揚、非常之靚啊，瓷磚到頂嘅嚇。咁啦，呢邊2房，呢邊2房。咁我哋呢個一房嘅單位啦，就係04嘅一個戶型啦。2404嚇，2404，我揾個鎖匙先。包括呢個入戶門啊，其實睇起身都係非常之高檔啊嚇。入到嚟啦，就係我哋入到嚟先係個廳啦。咁最主要咧，我哋睇我哋呢個景觀都係非常之 OK 嘅嚇。咁我哋而家出到嚟啦，哇，一覽無遺啊！咁我哋右手邊呢度啦，可以睇到城記中心啦，非常之近嘅嚇。咁前面啦，呢幾座樓咧都係叫柏金廣場嘅嚇。樓下咧都飲食都係齊嘅嚇。門口呢條路咧就白雲路啦。咁如果係我覺得視野 OK 嘅咯，較高、較開揚、較闊嚇。最主要嘅賣點都係呢一樣噶啦，而且咧個價單都唔算高，同隔離呢個柏金廣場嘅2手嘅價單其實差唔多，甚至乎咧有啲平佢少少添。咁入到嚟啦，一廚房、一廁所、一房嘅設計啦。而家睇到廚房啦，再跟住咧再睇翻我哋嘅呢一個廁所嘅位置嚇，都係非常之〜即係每個方向嘅景觀啊、視野啊都係非常之靚啊嚇。咁我哋睇翻我哋深圳嘅方向啦，哇，非常之靚啊！夕陽西下，夕陽無限好啊，真係非常之正嚇。咁我哋而家去睇翻我哋2房嘅單位啦。咁呢個一房咧，其實KB 都問過呢個深水哥啦，話裝修預算大概得4-5萬蚊 total 分啦，都差唔多噶啦嚇。咁我哋再關翻道門先。咁2房單位咧有個最高嘅2房單位，其實目前可揀嘅、可選擇嘅係比較多嘅嚇，都係比較多嘅，有27樓啦，27樓我睇睇先啊，04、4、23、24、19啦，23啦，22、21，哇！啲樓層都係非常之靚啊，就2房嘅單位就得咁少㗎咋，就得呢幾套嚇。如果有興趣嘅，可以揸緊時間，都係幾套咁上下噶啦。樓層都係非常之靚嘅，樓層都非常之靚嘅嚇。有個最高嘅，我睇下最高係幾層啊？27，
052701，兩梯四火嘅一個設計，都 OK 嘅。呢、個睇起身都係比較高端嘅。嗱，都係有人住緊嘅。01喺邊度啊？03、04，呢個都唔係。2701應該係呢邊嘅咧。呢個走鬼通道。哦，喺呢度。佢有兩道門喺度嘅喎。嗱，隔離都係有人住緊嘅。呢個我睇下幾房嘅先。哦，呢個3房嘅呢個。嗱，呢個3房嘅，呢個27樓3房嘅嚇。經典嘅樹廳嗰啲設計啦，廚房啦，入到嚟嗱就對飯廳、客廳。咁呢度咧就俾對面嘅呢個水月華府嘅呢個屋苑咧就遮住咗少少嘅，其實啊呢個方向其實麻麻地。咁側邊咧都係比較開揚嘅，側邊係比較開揚啲嘅嚇，側邊比較開揚。咁我哋再掃一掃下我啲房俾大家睇下。嗱，3個房嘅設計啦，3個房嘅設計都係比較大嘅，3房2廁嘅嚇，都係有套間嘅，有套間嘅。02 OK， 咁我哋去睇2房嘅單位。02嗱，呢個3房嘅，呢個3房嘅，呢個3房嘅。咁都 OK 喎，呢個嗱防火門都係做得比較有質感少少嘅。咁我哋而家27樓啦，去翻我哋樓下嘅20。嗱，而家賣緊嘅價單嗱5000幾到6000幾啦。嗱，仲睇緊條片嘅朋友仔咧，記得同 Kerry 點翻個 like 幫。咁我覺得呢個1房同2房嘅單位咧係值得你哋過嚟睇下嘅，因為咧喺市面上想揾1房2房，只能夠去揾二手樓，或者係周邊嘅一啲公寓式嘅一啲住宅係會有1房係比較多嘅，所以好多朋友仔因為喺 Kerry 一不嬲都係拍呢啲1房嘅呢啲筍盤為主啦嚇，咁都可以見到，因為好多客過嚟睇到之後咧，即係房係 OK 嘅，價格都係 OK 嘅，但係咧就係火數太多啦，火數太多導致咧最後咧都係唔係好中意咁嘅，所以導致係呢啲情況嘅。咁呢啲單位咧就有得揀咯。嗱2303，嗱隔離都係有人住嘅。嗱，咁我哋呢個就2房單位啦，2房單位呢個係03戶型嘅2房嚇，03戶型嘅2房，咁私密性都係 OK 嘅，入門咧係直到我哋飯廳嘅，跟住咧側邊咧就係廚房啦。嗱，呢度就客廳，客廳就睇我哋隔離屋苑啊，或者係斜向睇我哋深圳方向啲景，其實都係非常之靚仔嘅嚇，非常之靚仔嘅。咁啦，2房嘅單位其實選擇性係會比較多嘅，比1房嘅單位多。咁3房都係多嘅。咁2間房啦，睇落個景咧都係非常之靚仔嘅嚇，睇落個景都非常之靚嘅嚇。哇，真係靚實實啊！咁啦，裝修完咧其實會更加舒服啲咯。呢啲單位嗱，廁所啦，嗱，咁我哋呢個主人房就會大少少啦，望嘅方向都係非常之靚嘅，因為我哋呢度樓層會比較高少少啦嚇。嗱，咁今期咧，咁呢個屋苑咧就介紹到呢度啦。嗱，如果有興趣嘅，嗱，要揸緊時間揾阿 Kerry 睇樓啦。呢啲單位真係買少一套就冇一套啦。畢竟咧，市面上1房2房嘅單位真係喺我哋咁好嘅地段上啦，喺我哋惠陽地標隔離呢度有1房2房嘅單位啦。就算我哋落樓，其實講真啦，真係唔係話好方便飲食呢啲要 call 架車或者揸電雞先可以到。但係呢啲稀缺性嘅嘢嗱，咁我哋覺得交通方面啦，搭巴士係 OK 嘅嚇。如果想去行商場，其實 call 架車2個字3個字就到啦，係咪先？咁我哋一直喺度住嘅呢啲配套咧，呢啲屋苑嘅品質咧，其實以後係我覺得係要
放喺首位嘅嚇。嗱，咁廢話唔多講啦，嗱，仲睇緊條片嘅朋友仔咧，記得同 K B 點翻個 like 咯。如果有興趣嘅，可以即係聯絡 K B 都係 OK 嘅，冇問題嘅嚇。睇樓免費專車接送，K B 咧成日都會推介啲筍盤啊，俾到大家嘅，一房兩房都係 OK 嘅嚇。嗱，記得訂閱翻阿 K B 呢個頻道喎。咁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